Hello，大家好啊，阿傑啊，嗱，上到嚟呢個單位咧，今日同你睇呢個小康院咧，裝修有啲特別嘅，係啦，一齊睇到嗱，背脊好似做咗有少少工作室嘅味道，其實佢就將一個細房拆咗，業主係啦，就變咗做一個趟門咁樣，哎，有少少 office feel，我覺得呢個係啦，咁下面做咗地台嘅位置，咁佢呢度咧巧妙地就同廳係打通咗嘅。係啦，呢個單位我諗業主之前可能係租俾啲學生為主，咁啊個裝修可能會咁樣會啱少少啲後生仔女去玩啊咁樣。係啦，景觀方面咧就望翻對面村屋嘅 view，咁啊向北嘅，咁啊方向其實老實講喺呢啲屋苑咧又唔係話好特別重要嘅。嗱，望望個廚房位，嗱廚房是正喺咁多隻兆康苑嚟講，我自己覺得咁樣嘅裝修咧。係舒服啲，因為佢唔一定要做晒三邊嗰個廚位嘅，其實做兩邊呢啲咧，反而就我個空間會多啲，係啦，咁我都可以留翻相應嘅空間，放翻啲類似雪櫃啊嗰啲位置嘅櫃位 size 會好啲。咁啊，另外望下嗱，呢邊係主人房，係啦，咁啊主人房就落咗簾啦，咁望一望個景啊，不如大家好唔好？咁啊，景觀都開揚嘅，冇乜嘢遮同。其實小康苑呢啲居屋就幾好嘅，即係冇嘢遮啊成。咁啊，樓佢又闊落。咁啊，望埋個洗手間嗱，洗手間我覺得呢個單位係好加分嘅，因為佢呢個洗手間真心係咁多個嚟講，屬於叫市正有做咗浴室寶，咁啊企缸都有。咁啊，好少有屋即係有啲裝修就會做埋啲企缸噶啦。咁啊，浴缸 sorry，唔好意思，係啦，好少做咗浴缸。咁啊，如果對類似呢類型嘅單位咧有興趣想睇嘅，歡迎同我做個聯絡，帶你哋上嚟睇下。